大家好，歡迎來到這個 channel。 今次我們的主要介紹就是台灣 AKTC 其中一個 model 叫做 Optimum Deal Turn 的。這張床是可以幫到一些獨創人士做一個轉身功能的。這張床其實它有很多因應不同的 case 的需要可以做到不同的 adjustment 的，分別第一可以教角度，可以教軟硬度，亦都可以教翻嗰個氣管嗰個循環個時間嘅。咁另外轉身方面咧，亦都可以教不同嘅方向啦，甚至咧可以教翻唔同嘅轉身嘅時間，都可以去俾佢選擇翻嘅。咁亦都可以因應翻佢想要嘅模式，都可以調教到嘅。咁啊，依個咧弓咧，除咗話啲control可以比較多，可以俾佢因應翻佢需要去做選擇之外咧，咁另外咧佢有啲床頭上都有啲特性嘅，例如佢又可以俾你睇翻佢而家係床頭定床尾啦，佢都可以俾你熄咗一個叫做我哋叫做安全護欄嘅，咁呢個護欄係俾佢轉身嗰陣時做保護作用嘅，咁亦都可以熄咗佢。另外咧，佢都有個 CPR 嘅 features 嘅，咁 CPR 嗰個其實都好簡單，咁只要我開咗 CPR 咧，其實佢就可以30秒之內咧就可以咧做一個 deflation， 可以俾佢做到個 CPR 啦。這個 model 咧，除咗佢有啲開關之外咧，其實佢有啲 sensor 喺度嘅。咁本身咧，依度有個 sensor 咧，可以俾佢做 detection 嘅。咁若果張牀咧個人咧係離開咗或者係坐咗起身嘅話咧，張牀都會知嘅。咁啊，好，而家就掀開膠帶俾大家睇睇成張牀嘅結構啦。咁成張牀咧好簡單，你見到就係一條條氣管嘅排列而成嘅。咁成張牀咧，其實我可以教翻兩種模式咧，去幫嗰個用家減壓嘅。其中一種就叫做交替換氣模式。交替換氣模式就是佢啲氣管咧會回翻間足咁充氣嘅。你見到咧，而家張牀呢條氣管冧嘅話咧，隔離嗰兩組就會充氣變硬嘅啦。咁呢個變化咧就會去幫佢做到減壓嘅。咁另外一種咧就係個脈衝模式。脈衝模式咧就會係成組嘅氣管啦，佢就會充氣同埋一齊放氣嘅。好，咁以下片段咧就會俾大家睇一睇佢成個轉身嘅操作係點樣嘅。咁而家咧我就 set 個 program 先，咁就好簡單。大家睇到咧，我就會教咗一個叫做 full turn 啦，係啦 ，full turn， 咁即係會左右做轉身嘅。咁我就會教翻啱嘅時間。咁而家我就教十分鐘做一次，佢會十分鐘做一次轉身嘅動作㗎啦。咁亦都可以教翻角度嘅。咁我而家教角度咧，就教到去40度啦，即係最大角度啦。咁我咧只要 set 好曬 program 之後咧，咁我 lock 咗個 panel， 咁就自己去運行噶啦。大家可以睇睇佢個轉身嗰個情況係點樣。